但係 China 咧呢個名呢個字係點嚟嘅咧 ？Hello， 唔該晒，多謝青協嘅邀請啦。咁各位同學係啦，咁就好開心今日喺呢一個機會可以同大家分享茶嘅樂趣係啦。咁頭先 Ada 都有介紹咗啦，我想同大家分享啲咩呢？就係同呢一個主題有關嘅，從傳統禮儀到當代創意，我本人點樣從一個芭蕾舞嘅教室係走入去一個中國嘅茶席，呢一個係我真實嘅一個嘅分享嚟嘅。咁但係分享我嘅故事之前呢，其實都想讓大家知多少少關於茶嘅知識喎。咁呢，我哋中國嘅英文名係乜嘢啊？聽唔聽到？我夠唔夠大聲？誒，咁樣大聲啲喎。中國嘅英文叫做乜嘢？ China 係啦，咁但係 China 咧呢個名呢個字係點嚟嘅咧？據說咧就係同茶好有關係嘅。咁因為咧茶有兩個，喺外國人嘅眼中，茶有兩個叫法，一個係 tea 係嚟自閩南呢個地區叫嗲，咁然後咧英國人就叫 tea， 跟住咧法國人咧就叫 tea。OK， 另外一個叫法咧就係 茶，就係我哋廣東人咧叫茶。咁然後咧呢一個廣東嘅叫法咧，其實就係由一個絲綢之路、一個陸路咁樣樣，然後帶到去中亞地區，去到俄羅斯，亦都去到印度，就呢一個叫法。但係頭先個 tea 嗰個叫法咧，其實就係一個海上。係荷蘭嘅海路咁樣傳到去歐洲嘅一個叫法，咁所以咧叫下 cha tea 咁就變咗 China。OK， 呢個就係其中一個説法啦。我哋中國點解叫做 China？ 好啦，咁歐洲人好中意飲茶，中意到一個有幾瘋狂嘅一個程度咧，其實就係當時佢哋。茶係尤其是英國啦，英國人咧好中意飲紅茶。咁佢哋咧嗰陣時係唔係用即係銀紙去做一個交易嘅，係用一啲白銀。咁咧係好貴嘅價值咧，先至買到啲咁多嘅茶。咁跟住英國人咧，佢好想要茶，咁佢哋做咗啲咩咧？咁佢哋又唔夠白銀啊，咁但係又好需要呢一個紅茶，咁佢哋咧就諗咗一個唔係咁好嘅方法，佢就去揾印度種植咗一啲鴉片煙，但係佢哋好叻㗎，佢哋咧就話呢啲叫福壽膏喎，咁咧中國人食咗咧對身體好，就係咁樣咧，就將呢啲鴉片煙賣咗去中國，就引申咗一個叫做鴉片戰爭。咁亦都係我哋喺茶學裏邊咧，都會叫呢一個係一個好出名嘅紅茶戰咯。咁所以大家都好需要知道茶嘅一啲背後嘅歷史咯。咁好啦。英國人究竟有幾瘋狂呢？除咗有呢個鴉片戰爭之外，咁其實佢哋呢就好中意飲 afternoon tea。我哋香港人叫咩㗎？我哋叫 afternoon tea 呢，其實你哋會點樣叫 afternoon tea 呢？我相信你哋應該係叫另外一個名嘅，叫咩呢？ High tea 係啦，我哋叫 high tea。但係咧，原來 high tea 咧，正式嚟講咧，喺英國嘅歷史裏邊咧，係俾一啲勞工階層去飲嘅，去 enjoy 嘅一個 tea， 因為咧佢哋係做緊一啲苦力噶嘛，佢哋做到好攰嘅時候咧，佢哋唔會有咁多時間俾你慢慢坐低去飲茶，咁所以佢哋只係企喺一個高台嗰度好快咁飲杯茶，然後就要翻去工作。咁所以佢哋飲嘅先叫做 high tea， 但係原來真正我哋而家嘆緊嘅下午茶咧，正式嚟講係叫 afternoon tea 咯。咁但係點解叫 afternoon tea 咧？就因為當時咧有一位公爵夫人，佢係叫做 Anna Maria， 佢係 Duchess of Bedford。咁佢咧就好中意飲茶，每一日咧去到晏晝3、4點咧，佢就肚餓就想飲啲茶。
咁然後咧整下整下，每一日都做呢樣嘢嘅時候，佢又會請朋友一齊陪佢坐低，着到靚靚，跟住咧又有啲三文治，有啲蛋糕，咁坐低食一個 afternoon tea 咧，係有3層嘅，個碟係一個細啲、一個大啲、一個最大咁樣3層碟。咁變咗呢樣嘢咧就風靡一時，就變咗到今時今日我哋都好流行，亦都好喜愛嘅一個 afternoon tea。所以第日咧，大家講話要去食下午茶嘅時候咧，就應該叫乜嘢啊？一齊可唔可以一齊講一次啊？ afternoon tea 啦，就唔好再叫 high tea 咯。好，咁咧知道呢個少少嘅背後嘅歷史咧，就咁就可以引入去我想講嘅嘢啦。芭蕾舞。眾所皆知，其實芭蕾舞都係歐洲開始㗎啦。咁我都一樣，我細個咧，其實我唔係從小開始學茶嘅，我係從小開始學芭蕾舞嘅。咁咧，香港大部分都係英國皇家芭蕾舞學院嘅一個訓練啦。我如是啦，喺度學跳舞。跟住咧，一路以嚟10幾年咧，我好細個已經話俾自己聽，我要做一個專業舞者。我做到，係啦，因為經過好多年嘅辛苦嘅訓練，芭蕾舞嘅訓練有幾個特質，就係好辛苦。第二，你要有紀律；第三，你要有 passion；同埋第四，你要好專注。呢幾樣嘢咧係一定要有咯。咁咧，結果我真係做咗香港芭蕾舞團嘅一個專業舞者，跟住亦都做好多教育嘅工作，係一個芭蕾舞老師。其實到而家我都做緊嘅，係啦，唔係以前，而家都係。咁咧，點解我會接觸咗茶呢樣嘢咧？咁就係2021年開始咯。其實唔好耐㗎咋，幾年前。咁大家都諗到2021年係咩時間啊？香港係疫情，係啦，咁當時咧，所有嘅芭蕾舞課室咧都不准教課，唔可以跳舞。咁咧，我就諗，咁我可以做啲咩係靜靜地坐喺度，由一個人都做得到嘅咧？跟住就機緣巧合俾我碰到茶啦，中國茶。咁跟住我就開始研究，就喺度諗啊，其實當我越研究嘅時候，我就越中意，因為我發現芭蕾舞同中國茶嘅共通點係咩呢？就係專注。你要好專注落個熱水，你要好專注你眼前嘅茶席個茶葉，因為你一錯過咗，你個湯就已經唔好飲。即係等於芭蕾舞一樣，我哋做嘅嘢係一個現場嘅表演。你錯咗，你唔可以同個指揮講話啊，唔好意思，我跳錯咗，可唔可以再嚟過？冇噶啦 ，that's it。咁所以咧，我會覺得芭蕾舞嘅要求同埋你泡茶係有呢一啲嘅共通點。咁結果我喺2年之後，2023年度22嘅應該係，咁咧我就做咗個實驗。我喺大埔藝術中心嘅一個黑盒劇場，我創作咗一個叫芭蕾茶席嘅活動，就係俾好似你哋而家呢個年紀嘅中學生去做一個體驗。咁正值嗰陣時咧係聖誕節，咁咧就香港每年咧都會做一個叫做胡桃夾子嘅芭蕾舞劇，咁咧大家好多人都會中意睇嘅。在座會唔會有人睇過啊？胡桃夾子呢個芭蕾舞劇啊，你睇過？我覺得你係跳舞嘅係咪啊？要跳俾你係啊。咁咧咁我就攞咗呢一個胡桃夾子芭蕾舞劇嘅其中一個選段，就俾一班大概30人嘅中學生去試跳咗一段 party dance， 跳咗一段舞，係啦，學咗，大家玩咗差唔多1個鐘。咁然後咧，佢哋就坐低，就我再泡茶俾佢哋飲，然後再問翻佢啊，你覺得頭先跳嘅舞你有啲咩感受啊？咁佢哋都睇我泡茶嘅，泡茶嘅時候，跟住我都會問啊，咁你有冇發現到嗱？你睇完我泡茶，亦都飲咗我杯茶啦。咁你哋，我問佢哋有冇發現有啲咩共通點，或者佢欣賞跳舞啲乜嘢呢？佢講咗我心裏邊我想講嘅嘢，就係個專注力啦，係佢哋自己講嘅。我覺得呢個係我最開心，唔係我教佢哋啊跳舞同呢個茶係有專注力呢樣嘢，係佢哋自己講。咁我覺得咦，我實驗成功咗喎，即係我感受到嘅嘢，透過我嘅創作呢一個芭蕾茶席，令到大家係感受到我感受到嘅嘢。呢個係我覺得最有成功感嘅地方，令到佢哋自己都好 enjoy。
咁我相信，因為嗰次咧，如果答得好嘅同學咧，我哋係送飛俾佢去睇嗰個芭蕾舞劇嘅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就點樣將呢一個傳統呢一樣嘢咧，去加一個創作嘅元素喺裏邊咯。咁呢個就係我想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啦。咁我嘅結尾咧係咩咧？其實而家咧我都做緊另外一個創作嘅。最近咧，其實我做咗一個調解茶席嘅創作啦，因為我本身都係調解員，咁所以咧亦都試咗一個咁樣嘅創作。嚟緊咧，我亦都會做一個銀髮芭蕾嘅創作，咁所以你會見到我會不斷咧係透過茶呢樣嘢去加啲唔同嘅元素，令到更加多人覺得茶係好玩、好飲、想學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嘅結語咧好快係啦，就係想話俾大家聽，無論你做咩事情都好，唔單止淨係飲茶，其實有幾樣嘢咧，你記住，你做每一樣嘢都一定會成功。就係你要創新之前，你個基礎要打得好，你個 foundation， 無論你要做啲咩都好，畫畫、音樂、沖茶，你個底要學得好好，學啲好正統、好正規、好努力咁樣做好個傳統先。跟住你先至可以下一步咧有一個創新嗰樣嘢先可以跑到出嚟，你唔可以未學行先學走。另外仲有就係要專注，你要有個 passion。如果你唔中意嗰樣嘢咧，你係好難會成就得到。咁就希望大家聽完我嘅分享之後，會繼續努力喺茶學，繼續努力做好，跟住亦都可以好似我咁有一啲好不一樣嘅創新嘅嘢走咗出嚟。Thank you。